屯馬開通真的很興奮，屯馬。今日係一個真的很興奮嘅日子啊！快啲出去啊！應該係全日期嘅。先生，唔好意思啊，你知唔知呢度咧點樣搭屯馬線由呢度去石屋家園啊？你唔係資深鐵路迷嚟嘅咩？你咁都唔知？有樣嘢咧真係令我好興奮咧，興奮到一時唔記得咗啊！咩嘢咁興奮啊？就係咧，我哋嚟緊7月4號咧，我哋喺石屋家園咧有個生日會啊！呢個生日會咧，我哋咧到時咧就晏晝1點鐘到4點半喺樂富嘅石屋家園嗰度嚟搞。到時咧有好多活動啊，慶祝7至9月嘅生日會，又有大食會啦，跟住又有好多3個遊戲玩啊！哇，真係好正啊！呢樣嘢唔係令人興奮咩？哇，咁都幾好喎！喂，帶埋我喎！但係我唔記得咗點樣由呢度搭屯馬線去石屋家園喎。喂，唔緊要啦，我帶你過去啦，行啦。好喎。喂，做乜嘢 cut 晒後面啲畫面啊？係咪想保持神秘感啊？之後係點？梗係唔話俾你知啦。7月4號過嚟石屋家園，大家可以睇得更加多啦。到時見。